Amy。係啦，咁我記得之前呢就有同大家拍片整過呢個巴斯克焦香芝士蛋糕嘅，不過今次有少少唔同，就係會整呢個開心果味嘅巴斯克焦香芝士蛋糕，同埋今次我係改咗個配方同埋焗嘅時間，所以你可以見到個 texture 呢，中間佢係半溶嘅狀態啦，食落去係勁 creamy 咯，係真係好好食㗎，大家一定要試下，而且做法都係超級簡單。好啦，我哋即刻開始啦！材料咧就有呢啲，可以整到一個6寸嘅芝士蛋糕。好，咁首先第一步呢，我哋就要準備一啲室溫放軟身咗嘅忌廉芝士先啦。咁就可以提前喺雪櫃攞出嚟攤大概半個鐘左右，等佢軟身少少先。下一步我哋就可以將呢個開心果醬都加埋落去啦。開心果醬呢，喺烘焙店就可以買到噶啦，就係咁樣撈勻晒佢。呢一個狀態睇落去已經好似好好味咁樣咯。下一步呢，我哋就可以加糖落去一齊打噶啦。就係咁樣撈勻晒佢就可以噶啦。下一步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呢個雞蛋都加埋落去，撈勻晒佢。雞蛋呢就可以分2次加入去，再撈勻佢呢會比較勻勻嘅。下一步呢，就可以將淡忌廉都加埋落去，都係一樣撈勻晒佢，就會係呢個好順滑嘅狀態。搞掂晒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少少低筋麵粉都加埋落去。咁個低筋麵粉呢，就要過篩嘅，防止佢有粉粒啦。加晒落去之後呢，我哋都係一樣撈勻晒佢。最後呢，就可以將檸檬汁都加埋落去啦，輕輕撈勻晒佢呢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完成嘅麵糊呢，就係呢個好順滑嘅質地。咁個麵糊搞掂咗之後呢，我哋就要喺個焗盤嗰度鋪一層牛油紙啦。咁鋪呢個牛油紙呢，我哋有一個好方便嘅方法嘅，就係你先將個蛋糕底攞出嚟先，然後將個牛油紙呢放喺蛋糕模上邊，再將個蛋糕嘅底呢壓落去。就係咁樣呢，其實個牛油紙已經變成個蛋糕模嘅形狀噶啦。咁你可以壓一壓佢啦，等佢貼服少少。但係個牛油紙呢，如果佢凸得太高嘅話呢，咁就盡量修剪短啲啦。如果唔係掂到個發熱線呢，好容易就會着火噶啦。然後我哋就可以攞翻佢出嚟，將個蛋糕底放入去，再將牛油紙放埋入去，咁就搞掂噶啦。最後就可以將凸咗上嚟嘅牛油紙呢接落去下邊。就係咁樣啦，鋪好咗牛油紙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個蛋糕麵糊都倒埋落去噶啦。下一步呢，就可以左右搖一搖個蛋糕模啦，再燉一燉走裡面多餘嘅空氣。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預熱焗爐230度，咁就可以將個芝士蛋糕呢放入去焗噶啦。如果想做到軟心嘅效果呢，就係個蛋糕唔可以焗太耐。如果唔係呢，中間個心焗熟咗呢，出嚟個蛋糕口感就會比較結實噶啦。咁所以今次焗呢個蛋糕呢，就會用比較高嘅溫度同埋比較短嘅時間。我哋今次就會用230度焗23至25分鐘，直至到佢表面呢焦黑就 OK 噶啦。喺等待緊嘅時候呢，我就整咗呢個韓國嘅辣雞麵食。我印象中呢個好似係玫瑰醬味啦，都幾好味噶，唔算話好辣。平時拍嘢嘅話呢，好多時候都係冇嘢食啦，因為掛住拍，所以今次有杯麵食已經好好噶啦。俾大家睇下烤焗嘅過程，就係咁樣焗好咗嘅蛋糕呢，我哋就可以攞出嚟攤凍噶啦。你可以見到啱啱焗起嘅蛋糕呢，你搖一搖佢呢，佢仲係啷下啷下嘅狀態，因為中間個心呢仲係半熟嘅。但係你唔使驚個蛋糕會生嘅，因為呢個蛋糕其實仲有餘溫啦，個模係好熱嘅，個餘溫就會繼續焗熟埋個蛋糕噶啦。咁就唔使喐佢住，亦都唔好脫模，擺喺度大概1至2個鐘，等佢完全攤凍。攤凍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個蛋糕放入去雪櫃雪噶啦，咁就雪6個鐘頭以上，等佢完全凝固。之後我哋就可以拎出嚟食噶啦。咁喺切呢個蛋糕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燒一燒熱把刀啦。咁你可以用火槍嘅，又或者安全啲嘅做法呢，你就係浸熱水，浸熱咗把刀先再切呢，咁個切面就會好靚好乾淨噶啦。每切完一次呢，就要抹一抹把刀，然後先再切下一下。因為你可以見到呢，如果唔抹把刀就直接切下一下，就會有一啲芝士醬殘留咗喺蛋糕面噶啦。係啦，咁話咁快呢，我哋今次呢個開心果巴斯克焦香芝士蛋糕就完成啦。好啦，咁我就唔客氣啦。你可以見到中間佢真係好 creamy 咯，係溶溶地咁樣。開心果味好濃啦，
但係又唔會蓋過咗芝士味咯。兩邊嘅味道係好和諧、好夾噶，同埋咧成件蛋糕個質地係中間個心係軟滑啦，邊邊個位咧係有少少硬同埋脆身嘅。我覺得今次呢個開心果芝士蛋糕係真係好成功嘅，推薦大家試下。咁如果你都整咗呢個開心果巴斯克焦香芝士蛋糕嘅話咧，可以 send 相俾我貼堂，又或者貼翻我都可以睇到你嘅完成品圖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記得俾個 like 同埋撳埋訂閱個掣之餘，再撳埋隔離個咯，咁你先會收到出片嘅通知噶。歡迎大家，如果你有啲咩片想我拍嘅話咧，都可以留言同我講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